於到啦！快啲發我哋個攻略，聽我哋計劃嘅第一件事係做乜嘢？點解全部都係短衫短褲嚟㗎？凍死人咩？明明喺廣州已經着咗成個月短褲拖鞋㗎啦，原來出邊咁凍㗎！快啲揾下最近嘅服裝店喺邊啦！我要去買衫啊！聽講佢哋啲川菜好正嘅，望落就好食啊！跟住喺度食餐勁，幾時先到我啊？醫院排咗成個下晝啦，我肚好痛啊！你幫我排住個位啊！我就嚟忍唔住啦，我去廁所先啊！啲東北菜冇咁辣啊，食完唔驚肚痛啦！我哋3個人點完5個菜先，唔夠再加。點解佢哋啲菜咁大份㗎？唔使錢㗎，求其一份都夠我食幾日啦！嗱，唔關我事啊，唔係我點啊？邊個食晒佢啊？你唔好浪費啊！哇，西藏嘅風景真係好靚啊！我一定喺呢度影好多相。你哋去啦，我又頭痛又頭暈，又想我又瞓唔到覺，我喐唔到啦！快啲幫我改簽返廣州嘅機票啦！醫生